嘢，送咗個波先，一拉後，哇！咁大膽，玩中間，中間中間，係啊。哎呀！哎呀，退，人快波慢，好難搞嘅，師兄點攞啊呢球波？應該點做啊？我都諗唔到點做到而家。你寫翻段片講下有咩解決方法？波咁慢可以點做啊？好嘢，好嘢，督佢遠處，係。點啊？翻後邊嗰一步。哇！仲唔交就冇㗎咯喎。好嘢。拉得公平。要啊啦，要啊啦。快啲中間。哎呀！OK 啊，守得。飛埋。係解晒你聽做咩唔射住？唔就腳。零到佢。喂！哦叻！哎呀，咁犀利咪又〜
好靚啊！哇！好嘢！射得好靚啊，其實個龍門都。我要係啊！哎呀，唔夠力㗎，有意識幾好啊，係要俾我邊？整你個波太準啦！哎呀！頂個直線。你一直嘅長幾多？你睇，哇！係回將中間射得添。好嘢！哎呀！藍走落去，睇先。哎呀！黐線，斬過去，係啊！哦 ，good try 嚟嘅，射得過，笠得過呢個，笠得過，笠到遠處，呢個笠得過。哦，輸埋添。哇！遠處。睇住，你睇住，頂住佢，過嚟啦一定。班主出聲。梗係啦，前鋒入緊波嘅啲後衞醒定定啊，係咪？唔好入幾多輸。前面入幾多，後面輸翻晒。係嘛？我點解突然間入？我喺出面玩波，我就點解有個龍跌低咗地下？哇！隔離都應該勁遠啊！一次。就係啊！Ready go！ 有嘢食。抽埋佢。冇氣啦！老實講，好似話仔女都入㗎，入啊！入咩係咯？入啊！個樣似啊！個樣都係知啦。呢個係隻隻，都係我哋啲人。中間啊！喂！
如果佢再俾邊樣變啦，嗱佢而家最大嗰個我估啊，死晒啦！你啦，哦射得添，同你鬥波。咁啊，推前啲，冇咩板斧㗎啦。拉走佢，拉走佢，拉走佢。哎呦！可以啊！我都睇唔到，兩個撞埋一嚿㗎啦。多啲收中啊！呢個位開始做，咁我哋今日先做。跑晒去，跑晒去。block 住佢得啦。好嘢，good ball。Good ball。踢起個波。中間咁輕鬆，唔會特登嚟要特登去多人嘅地方都有。跟上。好嘢。好嘢。好嘢，好嘢。使一定要交好多俾佢，係啦。呢個後生，冷靜。哎呀，做咩事啊？哦，你成日都諗埋啲，撩唔到啫。好嘢。哇，咁唔好俾啊！好啊，佢哋飛得好啊，佢哋飛得好靚啊。佢哋個飛槍好靚㗎。我封咗條線。應該被睇到。接好過唔接嘅。爸爸可能佢唔識語啦，嗰種。接好過唔接嘅，永遠就冇攞啲專業嘅同佢啦。係咪真係屙蛋點算啊？永遠穩陣啲好啊！好啦，你唔熟啊？熟嘅。啲蛋慘縮開嘅。呢班仔真係俾佢得攞10分，其實只要今個禮拜港會同東區和咗，我哋就第5㗎啦。我哋一定第5㗎啦，而家。唔使睇分啦，睇佢哋啲場嘅咩，唔驚嘅。但係我哋去控制嘛，對面人家自己踢㗎嘛。踢波係咁㗎啦。鬼叫你贏唔到啫啫啊！贏唔到啫。鬼叫贏唔到港會啊！係啊，贏咗有咩事都冇啊！係驚佢哋驚港會突然間，不過唔係我睇翻佢哋對手應該最多攞多3分就收。港會同 UKFA 攞多3分就應該收皮，因為佢哋都會對東方傑志同 Boris。好波！哎呀，真係哎，good ball！帶走先，帶走個波先，帶走佢。係手個波，俾咗你。靚啊！靚啊！好波嘛！好呀，玩住好啊，呀，頂埋得啦！哎呀，打到啊！俾佢走，頂埋佢啊！啊！
慢慢回起，回一起。後邊靚靚㗎，好靚喺條欄。有同佢練㗎，間有咁多人陪你一齊做記者。梗唔係啦，真係得份家咁啊！即係變咗 corner。後邊有隻。好，呢球搞掂佢，打和食飯。你請係嘛？乾炒牛河啊嘛！你請啊，入㗎你請啊！冇問題，入㗎啦呢球。入㗎啦，我哋呢球公告，我哋啲必殺技㗎呢個。靠你哋啦！高啦！多謝晒，多謝晒。錄咗啦！阿 K 係嘛？唔知啊，講親邊個又唔重要？講親都重，邊個入真係唔重要。但係點解我講仲係我請食飯？你聽埋，因為你請我食飯。我點知啊？係輕鬆。係啊，打和啊！打和，你行開就入咗3球㗎啦。係啊，打和。係啊。而家贏埋佢啊！嗱，準備又嚟啦。我哋4-3啊！而家唔係啊，4-4啦。我入嚟，我嚟到之後睇咗3球啦，我已經。係啊，4-4啦。第5球嚟。哇！前場啱啱有個罰球5-4，唔會輸嘅，唔使驚，唔使驚。越位。料啊，大佬！哇，後場辛苦啊，踢足。嘅。再回翻呢下仲得啊！好嘢，呢個好有型。好嘢。哇！好大層喎，又見到。好嘢！喂，吹出嚟啊！好嘢！好波，早先出，頂走咗個波佢。辛苦啊！係啊，自晒喊。唔係都要 train 下佢踢足3節㗎，唔係點樣好似阿 Senna 咁跑半場。嚟一下，走。靚！左腳邊。嗰隻龜
追落嚟，追落嚟。好嘢，好嘢，鄭海，好嘢，好嘢，好嘢。哇！呢下真係要讚呢下。好噃。哦，搞埋。哦！哎呀！哎呀！哎呀！爆遠處，遠處，好嘢，好嘢。喂！嚇死我！好嘢！呢下好嘢，呢下輸咗啊！一射啱冇。打出！自己有喎散中，幫咗我哋，自己有企喺度。好似咁樣接住係咯。通常呢啲 moment 應該咁上下，應該有個罰球俾我哋追翻喎，應該差唔多喺我哋前面。哎呀，局長都幫佢，仲係呢個。OK。射到，好靚啊！真係好幼細。喂，射啊！真係值得大佬，唔係符碌，唔係符碌㗎。佢應該錄唔到個名出嚟。你知我嗌人名㗎啦。靚啊！使俾住，係啦。高嗰個同矮嗰個咁樣。得，要位啊，要位啊，要位啊！Just 追埋落嚟，追埋落嚟，係啦，好嘢，好快，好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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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要快啲督走佢啦，豬仔頭。呢個嘢隻腳好重啊，唔好俾佢喐。好嘢，一試我哋就有㗎啦。有冇人幫佢？打橫先，打橫先，係啦。鬼啊！開始掂真係，俾走咗個波先。好嘢！哇，2億！斬到！都靚啊，都靚啊，跑咗一程啊，大佬。
Just 頂住，好嘢！哇，喺佢兩個頭。打散咗佢哋對啲大仔啊！嗯，成班辣椒仔你想過佢？驚到啫！係啊，出界係俾你嘅，係唔好俾佢食。係咪真係睇到出界㗎？喺嗰個位，咁遠都睇到嘅咩？哎呀，佢見佢停晒腳就係出界。佢哋都好老實嘅。冇錯，冇可能嘅事。我跟你唔同。哇！好重腳，哇！唔係呢下佢哋，嗱喂，吹跟住上㗎，係幾靚喎！呢下斬得。U23係咯，我都信。得唔得？好嘢啊！清咗東先，開先。攞晒，good。好多。好嘅。